喺呢個主日嘅早晨咧，要講平安咧都唔容易嘅。即係咧，我哋喺琴日嘅新聞，你大家都會見到，可能有啲即係打仗嘅時候，即係事件發生啦。我相信咧，弟兄姊妹生命之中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高低起伏嘅事件會發生。咁咧，我哋希望今日咧呢段經文咧，可以即係喺上帝嘅角度啦，我哋喺經文嘅角度去到咧，即係領取一啲安慰嘅信息，讓我哋咧記得上帝係愛我哋嘅。咁我首先咧講道之前咧，就先同大家講下啦。今日就3月1號嘛，係咪？咁我哋咧新嘅崇拜咧，即係唔同咗形式之後咧，已經過咗1個月㗎啦，差唔多係啦，即係少咗1個禮拜1個月啦。咁樣咧，我哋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就一定有好多嘢要 adjust 啦，係咪？咁咧，我記得咧，我之前有同弟兄姊妹講過㗎，即係咧我哋去改變嘅時候咧，最重要咧係唔好怕犯錯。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冇辦法繼續即係做好㗎啦。咁我哋咧想做啲改變嘅時候咧，總係會有啲嘢咧要 adjust 啊，要改善啊，或者咧要再做得好啲嘅。例如咧 Felix 講到太長啦，係啊，冇錯咁啊，即係令到即係成個崇拜咧，我知道係長咗嘅，我有 time 預咗咁樣，咁所以咧就唯有改過啦，係啊，咁啊，即係其他部分嘅改變咧，我哋都可以即係有空間犯錯嘅，我哋都可以改嘅。尤其是喺上帝嘅愛裏邊咧，我哋係絕對有空間犯錯㗎。即係咧犯錯咧並唔係最大嘅最大嘅致命點，係我哋唔知道自己錯或者咧唔去改過咧，先至係上帝裏邊最唔能夠即係去接納嘅部分咁樣。咁啊，今日咧講好多愛啦，講好多咧即係揀選啊，等陣間。咁我哋先咧諗下先。我哋咧講到即係上帝咧對我哋嘅愛，唔知弟兄姊妹對於愛咧係點樣表達㗎？唔知道大家咧有冇人聽過咧？即係ViuTV 一套劇集叫《愛情等高線》啊？冇 OK，咁唔緊要啦，我留翻同年青人再講呢句。咁樣咧，即係我哋呢排咧就嚟緊正月15啊嘛，係咪？咁我哋都係中國人情人節啦，係嘛？啲人係咁講㗎。咁啊，上個月14又即係西方人情人節啦，咁樣。我哋咧講好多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要諗下，我哋平時咧點樣表達愛㗎？唔知弟兄姊妹咧，你平時咧多唔多表達愛？無論係自己啦，對於你嘅伴侶啦，或者咧對於上帝，唔知咧你點樣表達愛嘅咧？咁樣。咁啊呢排咧即係有好多愛嘅表達㗎，咁啊可能即係會有啲 fit 啦，係啦。咁樣咧，即係可能我哋會寫信啦，唔知弟兄姊妹咧會唔會仲有人寫信俾你嘅表達愛嘅對象？可能係你嘅伴侶啦，係啦，可能咧係上帝啦，又或者咧可能你嘅子女。我記得咧，即係我第一次嚟讀書嘅時候，即係剛剛離開屋企嚟讀書啦。咁咧我係有寫信咧。係俾我第一個女朋友嘅，係啊，同埋阿媽都有嘅。咁我哋咧都會即係嗰陣時電話好似冇咁方便啦，即係仲打電話有少少貴嘅。同埋咧，即係我發現即係寫出嚟咧有啲嘅嘢咧，唔係你講咧可以講得咁表達得精準嘅。可能咧你要諗下砌下啲字，咁你再即係寫出嚟咧會好啲。又或者咧，即係我哋可能會即係俾個擁抱啦，表達愛嘅時候。不過，但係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諗過，即係咧順利嘅時候，我哋表達愛咧，其實就唔難嘅。你同佢都冇乜牙齒印，係咪？咁你同佢講聲我愛你就好容易啦。但係咧嗌咗交嘅時候咧，就難好多啦。尤其是咧喺一個即係外在環境都好混亂，又或者咧過去一啲即係外面嘅一啲嘅事件都令到我哋咧好傷心，或者咧冇咗嗰個心情嘅時候。我哋點樣表達嗰個愛嘅咧？咁樣愛咧，如果係淨係得一個情緒嘅表現咧，咁就你有陣時表達到咯，有陣時就表達唔到啦。冇心機嘅時候咧，就難啲表達啦。但係如果咧愛咧係一個選擇或者一個行動咧，咁理論上咧，我哋喺唔同嘅心境咧，如果你個愛係冇變嘅話咧，你應該都會表達到㗎。尤其是喺即係可能。外面嘅環境令到我哋好辛苦，返工好攰啦。又或者咧，我哋即係有啲情緒起伏，可能唔開心緊啦。又或者咧，我哋嗌緊交嘅時候啦，我哋仍然都表達愛咧。呢個愛似乎嚟得更加真實嘅。
就唔淨係風花雪月嘅時候，即係順利嘅時候表達愛。我哋今日咧都喺經文裏邊咧都會睇下㗎。其實咧有陣時咧，我哋喺外在環境喺度混亂緊，或者平淡咗，或者咧滑咗牙嘅時候咧，上帝都仍然對我哋表達嗰份嘅愛嘅喎。嗰份嘅愛咧，似乎係真摯嘅，似乎咧係一個高層次啲嘅表達嚟嘅，係咧超越咗嗰個咧你做得好，所以我愛你嗰份嘅感受。可能咧係連做得唔好，上帝都仍然繼續去愛我哋嘅時候，我哋感受到咧佢對我哋嘅愛。今日咧我哋已經離開咗撒迦利亞書啦，咁我哋咧去到馬拉基書嘅書卷嘅系列。馬拉基書咧係一卷即係幾特別嘅書嚟嘅，咁啊即係俾少少資料大家睇下先啦。咁啊第一節經文咧，其實佢係咁講㗎：耶和華藉馬拉基傳給以色列的默示。我哋知道咧呢段經文咧話俾我哋聽，或者咧個書名都話俾我哋聽，佢叫馬拉基書啦。佢話藉咧馬拉基傳給以色列人的默示嚟嘅。咁咧，一般咧，我哋嘅諗法咧，馬拉基書就係舊約書卷裏邊最後一卷啦，即係我哋基督教嘅排版裏邊咧，佢係最後一卷書。咁我哋咧會叫佢做小先知書嘅最後一卷啦。咁我哋咧會歸類為咧先知書嘅。不過咧雖然咧佢都有先知式嘅表達方法，但係咧我哋又見到咧佢冇咗一啲咧先知書好獨有嘅 formula 嘅。即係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咧，我哋不斷去講好多先知嘅時候，我哋都會見到啊，即係譬如神咧藉住乜乜乜個仔邊個仔嗰個先知個名喺咧幾時咧就俾咗呢個默示出嚟。呢一個好獨有先知書嘅 formula 咧，喺馬拉基書裏邊咧，你係揾唔到㗎。佢淨係第一句咧就話耶和華藉馬拉基傳給以色列嘅默示，冇咗嗰個公式。我哋咧可能就要諗下馬拉基究竟係邊一個人嚟㗎咁樣，咁我哋就估下啊，佢喺咩時代度寫成咁樣。咁我哋知道咧喺呢個希伯來文裏邊，馬拉基咧呢個字咧，佢直接譯出嚟咧就係我嘅使者，我嘅傳信者。咁所以咧，如果你可以就咁睇落去嘅話咧，就耶和華藉住佢嘅使者俾以色列人嘅默示。所以咧有啲學者咧會認為馬拉基咧並唔係一個人嚟嘅，可能咧係一堆人。又或者咧係收集咗一堆信息擺咗喺馬拉基書嗰度，咁咧上帝藉住某啲嘅使者啦，有啲嘅信息啦，表達咗出嚟，咁所以咧佢可能咧未必係一個先知咁少嘅，咁但係呢個係無從稽考嘅，可能有個先知叫馬拉基，佢就係冇寫到嘅啫咁樣，咁都有機會嘅。不過咧，我哋見到馬拉基書入邊咧嘅內容咧，其實我哋從內容咧可以推敲到咧，因為佢當中咧有啲字眼係被擄之後先至出現嘅字眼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又知道馬拉基書咧一定係以色列人被擄咗，歸回翻去耶路撒冷之後寫成嘅嗰啲字，尤其是佢可能叫某個人做省長啦，咁啊後邊嘅經文你會見到㗎啦。咁啊，省長呢個字咧，應該係波斯帝國時代先至會有嘅字啦。咁所以咧，佢就係應該被擄歸回咗翻嚟嘅書卷。我哋又知道咧，佢討論一啲獻祭嘅東西。所以我哋咧見到被擄翻嚟，咁我哋知道歷史上佢哋就係重建呢個聖殿。我哋過去咧嘅書卷咧都討論咗好多嘅時候，佢有獻祭系統翻嚟回復翻嘅時候咧，我哋就預計馬拉基書應該係喺佢重建完聖殿再一段時間之後寫成嘅。亦都咧，我哋從個語境嘅表達嚟睇咧，馬拉基書咧，上帝就藉住馬拉基先知去講以色列人嘅一啲嘅問題，似乎咧同尼希米嘅改革，即係另一卷書啦，佢有啲改革啦嘅論調咧有少少相矛盾嘅，咁所以咧似乎咧應該係尼希米嘅改革行咗先，改革咗一段時間，以色列人再一次翻去一個平淡、一個滑咗牙，對於上帝嘅即係對於宗教啦、信仰啦，冇再咁有熱心嘅時間寫成嘅馬拉基書。如果咧我哋明白同接受到呢一段嘅即係推論嘅話咧，咁我哋可以想像呢一刻上帝藉馬拉基傳俾以色列人嘅默示嗰啲嘅信息對象，嗰啲以色列人似乎係一啲已經過咗重建嘅階段，佢哋已經回復翻一個敬拜嘅生活，但係嗰種敬拜嘅生活又再一次慢慢冷卻咗落嚟，走咗下坡。我哋咧稱之為滑咗牙嘅咁嘅
嘅時段。咁我哋咧睇馬拉基嘅書咧，其實咧就好容易睇嘅啫。我鼓勵你咧翻去咧，即係你可以每次我講道之前，你都自己去睇下。個原因係因為咧佢好清晰㗎，佢嘅分段咧好明確㗎，佢咧追隨同一套嘅節目編排。咁咧就好容易咧明白到咧段經文想講咩㗎。佢一開始咧佢就係會從神對百姓嘅一啲錯誤行為指出佢哋嘅問題嘅控訴開始嘅，係上帝指出以色列人一啲嘅問題做開頭，跟住之後咧佢一定會配上一個以色列人嘅反應，佢會咧否認上帝我冇咁樣喎。跟住咧，上帝再舉出一啲嘅例證同埋一啲嘅指控啦，對於以色列人話俾佢聽，你先前即係我話嘅控訴係有呢啲咁樣嘅證據嘅。如果咧你咁樣睇嘅時候咧，佢馬拉基書咧會不斷重複呢個咁樣嘅公式啦，呢個節目啦，有6次咁多，所以咧佢涵蓋嘅主題咧就係呢6樣嘢啦。咁係好清晰，好容易明白。佢當中咧包括今日我哋討論上帝嘅愛啦，又或者咧之後我哋會講嘅侍奉啊、婚姻啊、對於奉獻嘅睇法啊。所以我哋今日咧都遵從呢一個公式去睇下，喺呢一個對於上帝嘅愛嘅表達同埋嗰個指控同埋嗰個傳疑裏邊咧，去討論一下上帝嘅對我哋嘅愛。不過咧今日咧呢段經文咧就特別少少嘅，佢除咗係第一個第一段落去到講上帝愛之外，佢同樣咧亦都係鋪排咗整個馬拉基書後續嘅論調，係基於上帝愛以色列人。我哋今日我哋嘅信仰都係基於上帝愛我哋，所以我哋翻到嚟呢度。弟兄姊妹，唔知你有冇覺得其實星期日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喎？例如我哋可以出去同其他人表達下愛啦，我哋可以出去瞓下覺啦，對自己嘅身體表達下愛啦，我哋可以去唔同嘅餐廳食下嘢，對於我哋嘅肚皮表達下愛啦。咁點解我哋要翻嚟即係上帝嘅殿裏邊向上帝表達愛呢？都係基於一個好重要嘅基礎，係因為上帝愛我哋。咁我哋咧今日會再詳細睇多少少嘅。我哋咧好快進入嗰個經文。好，我哋咧好快去進入嗰個經文裏邊。我哋頭先話咧，上帝有一個指控，跟住咧以色列人就有一個否認嘅。呢度咧經文係咁講，耶和華話：我曾愛你們，你們卻說我在何時上愛你，在何時上愛我們呢？耶和華就話啦，呢個下一段嚟嘅。咁樣咧，呢個係兩個好直接。上帝就話：我愛你哋啊。不過咧，即係以色列人就話：你邊有愛我啊？咁樣就好簡單嘅啫，即係廣東話好明白㗎。上帝咧佢話佢愛以色列人，不過以色列人咧就話喺邊度愛我哋？呢個時候嘅以色列人咧，頭先有講咗㗎。喺尼希米改革嘅時代咧，同呢個年代嘅以色列人咧已經過咗一段時間㗎。我哋咧如果睇尼希米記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以色列人咧係好熱切㗎。佢咧甚至乎企喺度敬拜上帝好長嘅時間，落住雨咧佢都繼續喺度好專心咁樣敬拜上帝。但係呢一度嘅以色列人似乎佢不再熱切啦。有學者咧可能計一計，可能咧呢一度嘅以色列人咧係喺重建之後咧大概過咗50-60年。咁喺古代世界裏邊咧50-60年咧就大概係過咗一代人啦。嗰啲人就應該死咗啦。咁有新一代人出現，呢代人咧似乎對信仰咧又再冷淡啦，畫咗牙啦。上帝話：我曾愛你們，但係佢哋就話：你喺邊啲事上都愛我哋呢？以色列人咧經歷咗好多嘢，佢哋個民族咧其實係一個好豐富即係好多同上帝經歷故事嘅民族嚟嘅。佢哋咧曾經有好輝煌嘅歷史啦，所羅門嘅歷史好輝煌啦，大衛嘅歷史佢好輝煌啦。佢亦都咧有常常被外敵入侵啦，甚至乎咧被滅國啦，被擄走咗啦，跟住翻嚟有回歸嘅機會啦，咁都幾好啦。亦都咧有試過重建啦，亦都咧喺重建裏邊咧，亦都經歷咗停工又再重建，幾經辛苦咧，佢哋終於完成咗重建，去到重整佢哋嘅信仰。不過，但係再過多一代人之後，似乎佢嘅信仰又再減退。呢度咧，上帝話：我曾愛你們。弟兄姊妹，唔知你會唔會覺得奇怪啦？點解上帝會用曾愛嘅咧？
究竟咧係咩意思咧？咁樣咁啊呢度咧，我哋和合本咧就譯曾愛你們啦。其實呢個字咧，佢唔單單可能可以譯做曾愛呢一種嘅過去式嘅，佢同樣咧有可能譯做咧呢個現在完成式嘅，即係佢可以係完成咗嘅愛嚟㗎。例如咧，我哋會見到 NIV、NRSV 嘅譯本，我哋會見到咧佢係用 have loved 嘅，即係佢唔係淨係過去愛咁簡單，佢係完咗嗰個愛。呂振中譯本咧就譯咗愛了你們，即係佢嗰個完成嗰個中文咧用咗個了字啦。跟住咧新譯本咧就簡單直接啲，佢用個愛就完㗎啦。咁佢就冇咗個曾字嘅，我愛你們。如果咧用呢一個文學上高嘅分析嚟講咧，我哋知道上帝咧就應該唔單單咧係完成咗過去式嘅我以前愛，而家唔知冇講，但係以前愛佢似乎咧就唔係咁樣嘅。佢係講緊咧上帝對我哋嘅愛咧已經完成咗啊，已經圓滿咗㗎。又或者咧用即係直接現在式去表達嘅話咧，就係呢個係一個上帝愛我哋嘅公式化表達，即係咧佢係一個事實嘅表達嚟嘅。上帝就係愛我哋。以色列人就問你喺邊啲事愛我哋？呢句説話咧就有啲危險嘅喎，弟兄姊妹。唔知你認唔認同上帝咧曾經都愛你咧？佢對你嘅愛有冇完成咧？如果咧有人話喂我愛你啊咁樣，咁啊即係如果你係年青人嘅話，咁可能就會話嚇有幾愛啊？即係你講做啲嘢嚟愛先啦，你 IG 都冇 at 我，你 close friend 都冇加我，咁有幾愛啫咁樣？可能咧你會咁樣諗嘅。咁但係咧呢度上帝如果佢話上帝愛我哋，弟兄姊妹，你又會唔會覺得我哋要諗下上帝點樣愛我哋？你有冇證據上帝愛你啊？你有冇曾經拿住一啲嘅證據上帝愛我哋？今日咧，我哋翻去現實呢即係現代呢個場景啦。上帝都同我哋講佢愛我哋嘅喎，佢曾愛我哋，或者佢已經完成咗嗰個愛我哋。我哋感唔感受到嘅咧？弟兄姊妹，我相信咧，我哋喺信仰裏邊咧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尤其是咧，在座咁多位弟兄姊妹，我相信你哋唔係個個都係初信㗎嘛。應該有啲人咧信咗好長時間㗎啦，甚至乎長過我條命㗎。而家一刻係啊，唔知你仲記唔記得你剛剛接觸到上帝嘅愛嘅時候，你嗰份嘅感覺係點㗎？你係幾時第一次真實地感受得到上帝愛我哋？上帝喺經文裏邊成日都話佢愛我哋，不過但係如果你唔能夠記翻真實嗰個感受，我哋嗰份愛可能好薄嘅啫喎，可能咧會過嘅喎，可能咧會冷淡咗，好似而家呢一刻嘅以色列人咁樣滑咗牙。唔知你有冇咧？唔知你有覺唔覺得咧？如果咧你好難感受到，因為即係時代久遠嘅關係啦，又或者咧你好難感受到，因為咧我就係唔係咁叻感受愛嘅性格或者嗰個人物嚟講咧。如果你係咁樣嘅時候，不妨咧我哋去諗多少少，我哋嘅信仰有冇經歷過一啲咩事情嘅弟兄姊妹？我相信咧，如果我問你啊，你人生經歷過啲咩啊咁樣，我相信咧你點都講得出幾件大事嘅。尤其是咧，我哋可能移咗民一段時間嘅弟兄姊妹啦。如果我問你，喂，移咗民之後你經歷過啲咩啊咁樣，咁我相信咧你點都會講得出啊，第一次揸車蕩失路啦，跟住可能咧你買咗笪地之後咧唔記得咗俾 council rate 啊，呢啲咧可能係一啲大事啦，唔係定係太小事啊？我唔知啊，即係可能對你嚟講好小事啦，係啦。咁但係我哋點都講得出一啲嘅經歷。弟兄姊妹，喺我哋嘅信仰上邊，你講唔講得出一啲嘅經歷㗎？係咧，我哋通常啦年尾咧就會常常有啲感恩會嘅，又或者咧我鼓勵你啦，唔好淨係年尾做啦，每日都做下，得閒又做下咁樣啦。喺呢啲感恩會嘅時候咧，我哋常常都會聽到弟兄姊妹咧對於信仰一啲嘅經歷嘅。其實呢啲經歷咧，除咗我哋八卦知道佢做緊啲咩嘅心態之外咧，其實都希望可以藉住呢啲嘅經歷分享，去提醒弟兄姊妹，其實上帝係真實存在喺嗰個弟兄或者姊妹身上邊，喺佢生活嗰度，佢真實地經歷到上帝嘅一啲嘅時刻去分享出嚟，以至到讓我哋去諗翻，我哋有冇經歷到上帝？
我哋嘅信仰究竟係唔係真係感受到上帝愛我哋㗎？我哋以前可能初信嘅時候，通常啦都比較熱心嘅。通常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都冇咁熱心嘅，係啊，即係99% 嘅人都係咁㗎，我相信。不過但係尤其是冇咁熱心、冇咁多經歷嘅時候，我更加需要被提醒。同埋同大家弟兄姊妹一齊，我哋互相挑戰。喺呢個時候，我哋感唔感受到上帝嘅愛？我哋能唔能夠唔單單淨係得感受上高嘅愛，而係一啲實際嘅經歷上高，我哋都講得出上帝愛我哋。可能咧，你會諗起係一啲逆境嘅時候，或者一啲意外發生嘅時候，又或者咧係一啲你冇預計但係好壞嘅事情發生，突如其來關係上高嘅轉變，經濟可能困難，而家俾人炒咗嘅時候，上帝話佢愛你喎，你揾唔揾到上帝愛你嗰份嘅證據呢？聖經裏邊咧，即係約翰福音咁講㗎，佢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琴日咧，我哋去咗即係教會有一個聚會啦，福從何處來？咁啊咧，即係主持咧就問咗我哋，究竟咧福咧對於你嚟講係一件咩事？對於我嚟講咧，上帝愛我哋咧係我哋呢生最大嘅福氣。雖然可能我哋唔係每一刻都感受得到，有陣時我哋都會好似呢度以色列人咁，你在何事上愛我們？不過但係我哋有證據，我哋亦都有感受，我哋有我哋嘅理智同埋感性都可以咧去 confirm 上帝愛我哋，因為佢就係實實在在為我哋而死嘅。咁樣咧，上帝咧喺呢個馬拉基書裏邊，佢提出嚟嘅例證咧。頭先我哋話啦，上帝先指控以色列人一啲嘅問題，以色列人咧就會否認，之後咧就會上帝再舉一啲嘅例證。上帝舉出嚟嘅例證咧係好長嘅，咁佢就話啊，即係耶和華就話以掃不是雅各嘅哥哥嗎？我卻愛雅各惡以掃，使佢嘅山嶺荒涼。我哋知道咧呢段經文裏邊咧，上帝講咗好多雅各同埋以掃㗎。咁啊，我嘗試咧幫大家整合少少，咁我就 highlight 咗雅各出現嘅時間同埋以掃出現嘅嗰啲嘅字，咁我就擺起咗。跟住咧，亦都有講到咧，佢哋有啲地咧荒涼啦，以掃咧嘗試去重建，但係咧耶和華繼續拆毀佢哋嘅城啦。亦都係講到咧，以掃咧即係重建嗰啲地方，以東人建立嗰啲城市咧，就叫做罪惡之城。咁樣咧，即係以色列人咧，就喺外邦中咧，即係耶和華喺以色列境界裏邊咧，就被尊崇、被尊為大。我哋見到咧，上帝提出嘅例證咧，其實就唔係咁難嘅啫。佢嘗試咧用兩個人物嘅對比，去到比較緊，其實上帝咧係愛以色列人嘅。如果咧即係你完全冇聖經背景嘅資料喺你個腦裏邊咧，咁我就可以講少少俾你聽。喺呢度咧，以色列人咧係雅各呢個人嘅後裔嚟嘅。咁啊，有一個佢雅各有個兄弟有個阿哥啦，叫做以掃。佢嘅後裔咧就叫以東人咁樣。咁啊，即係佢嘅民族個名啦，同埋佢嘅祖先嘅名嚟嘅。咁呢兩個人物咧，上帝都攞咗出嚟做一個例證。佢説明嘅一樣嘢就係咧，以色列人咧係愛，即係上帝係愛以色列人。佢唔單單咧，淨係口頭上表達出嚟，我曾愛你哋。佢仲話俾佢哋聽，上帝愛以色列，或者咧雅各。喺《申命記》嗰度咧係咁講嘅喎。佢話咧耶和華專愛你們，嗰個你們就係以色列人啦。揀選你們並非因為你們人數多於別民，原來你們的人數在萬民中係最少嘅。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咧，聖經裏邊咧，上帝咧係會揀一啲人咧去愛嘅。尤其是喺呢段經文裏邊，佢表達得好清楚，佢就係愛雅各惡以掃。呢一個係行動上嗰個係表達嚟㗎。頭先我哋講咗，我哋愛嘅表達咧，如果淨係流於喺感受上高話，喂，我愛你啊，即係我幾中意你喎咁樣，咁咧冇乜意思㗎。你30蚊一束花都唔買咧，係冇用㗎嘛，係咪？你要咧做啲嘢出嚟先得㗎嘛。你話愛，咁你真係要做啲行動出嚟先得㗎。上帝嘅行動咧就話上帝專愛你們，揀選你們。個原因唔係因為你哋多人數多啊，係因為即係佢其實你哋嘅人數咧喺萬民之中咧仲係最少添。
上帝去愛雅各惡以掃係上帝嘅揀選，佢並唔係因為雅各做得有幾好。如果你睇翻創世記裏邊咧，雅各其實都幾陰險啦，係咪？即係幾利益主義、機會主義啦。又或者咧，佢唔揀以掃咧，佢冇一個語境上高咧，佢冇一個意思咧係以掃做得唔好噶。我哋知道咧，上帝去揀雅各唔揀以掃，佢係突破咗一樣嘢嘅。如果你明白近東嘅文化，或者我哋中國人嘅文化都係咁樣噶啦。大仔咧通常係勁啲嘅，係咪？大仔咧就應該係嗰個，尤其是近東裏邊啦，即係佢哋嘅文化裏邊咧，大仔係可以有多啲嘅祝福嘅。佢甚至乎咧係雙倍嘅祝福啦。咁其他仔咧就喺後邊就排隊啦，咁樣照隨啦。不過，但係上帝去揀選雅各就唔揀以掃，似乎係上帝咧對於佢嘅愛嘅表達，唔係因為上帝基於以掃喺血緣上高值得去被揀，而係佢嘅選擇去表現出嚟。佢揀雅各係細佬，佢本來睇落去冇理由揀嘅喎，冇理由揀個細噶嘛。你要揀就揀個大㗎啦。不過，但係上帝嘅表達就係佢願意突破咗血緣上高嗰種嘅可能性，去到揀佢嘅細佬。上帝嘅愛咧，其實係超越咗地面嘅認知㗎。喺呢一個情況底下，佢冇揀到喺血緣上高當然被揀嘅哥哥，佢揀咗細佬，超越咗咧我哋一般血緣上高嘅認知啦，我哋習俗上高嘅認知啦。弟兄姊妹，唔知你認唔認同？今日上帝對我哋嘅愛，其實都超越咗我哋對愛嘅認知。可能日常生活裏邊，我哋會諗啊，即係我愛係咩咧？咁咪啱傾嗰個咪愛咯。邊個 friend 啲啊？咁梗係啱傾嗰個啦。你會叫邊個人嚟食飯啊？梗係即係你同你嘅胃口口味相近嗰個人啦。你會車邊個人翻屋企啊？咁你梗係車個乾淨啲㗎啦。唔通你車個污糟邋遢嘅人上車咩？你唔會咁樣揀㗎嘛。不過上帝對我哋嘅愛，佢就係揀我哋，佢就係愛我哋，喺我哋仲係罪人嘅時候愛我哋。第二個例子就唔係呢一個經文裏邊嘅，不過但係咧，我想去表達出嚟嘅係上帝咧揀咗大衛，冇揀到掃羅嘅，即係喺王朝，即係嗰個皇位嘅繼承裏邊咧，上帝咧就揀咗大衛，但係咧就棄絕咗掃羅。經文係講咧，即係掃羅咧就好靚仔㗎。即係如果你見翻嗰啲經文咧，你睇翻掃羅咧啱啱出現嘅時候咧，掃羅就高人好多啦，即係話佢好高啦，跟住又話佢容貌即係俊俏啦。喺咧古代嘅文學裏邊咧，講佢個人高同埋靚仔咧，唔知有幾真啦。但係最主要嘅想表達咧，就係佢好 sharp 醒，佢好值得。佢好叻仔咁嘅意思，即係我唔知佢 literally 個樣係有幾靚仔啦。咁我哋第時先至再考究啦。但係咧，佢話到掃羅係一個咁靚、咁標誌、咁高嘅人物嘅時候，上帝卻冇揀到佢。佢揀咗一個咧，即係喺佢嘅家族裏邊排比較細嗰個啦。即係咧佢老豆咧都唔記得，即係大衛個阿爸都唔記得咗咧，即係呢個仔咧要攞佢出嚟俾撒母耳望下。上帝卻係揀咗大衛成為佢皇族，即係嗰個嘅繼承，成為咗耶穌基督嘅先祖。我哋知道咧，上帝愛雅各呢件事情係突破咗嗰種嘅界限，突破超越咗我哋對於愛常理嘅理解。我哋知道咧，愛即係上帝嘅揀選咧，亦都係神嘅主權嚟嘅。佢講到咧，佢愛雅各惡以掃。喺呢度咧，即係弟兄姊妹，我哋唔好誤會咗上帝咧係憎恨以掃。佢未必佢講嘅意思唔係講緊佢憎恨以掃，佢係一個咧對比嘅文學手法嚟嘅。上帝咧愛一啲嘢，惡一啲嘢，唔代表咧佢係憎呢邊嘅，係講緊咧佢好愛呢一邊。喺同樣嘅表達咧，喺即係耶穌嘅講法裏邊咧都有咁講喎。喺路加福音佢係咁講㗎：人到我這裏來，若不愛我勝過愛自己嘅父母、妻子、兒女、兄弟姊妹同埋自己條命，就唔可以做我嘅門徒。
我相信咧，我哋今日咧已經即係去到一個地步，我哋唔會覺得我哋愛耶穌，所以咧我哋唔好愛自己條命啦。我哋咧唔好愛我哋嘅父母啦，我哋憎佢啦，即係父母你走啦，即係兄弟姊妹你走啦。總之我愛耶穌就得㗎啦。即係我哋現代已經冇咁諗㗎啦嘛，係嘛？即係呢個唔係呢段經文嘅解釋嚟嘅。咁有機會再同大家詳細解。不過但係咧呢度佢係講緊咧，上耶穌要求佢嘅門徒好愛耶穌。對比起佢愛佢嘅妻子、佢嘅父母、佢自己條命，都變成有分別，好遠嘅分別，就係愛呢個護呢一邊。當我哋知道上帝去揀選雅各、去愛雅各嘅時候，其實後邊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例證嘅。唔知道咧弟兄姊妹有冇為意？上嗰即係經文裏邊咧，佢講咗以東咧都係有地嘅荒涼啦。佢都咧即係上帝咧叫到以東地，即係咧以掃個即係後裔嘅地方啦。佢講到咧，佢要試嗰度雖然被敗壞，以東人咧卻想重建嗰個地方。不過耶和華就話：由得佢哋重建啦，我必拆毀嘅。人要稱嗰個地咧為罪惡之境。弟兄姊妹，我哋咧知道呢一刻嘅以色列人，其實佢哋正正就係經歷完佢自己嘅地方都係被拆毀、被荒廢，佢係被亞述啦、巴比倫啦打到咧即係退換拜亞。不過但係佢啱啱重建完一段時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喺度。上帝咧好重要嘅一個對比係講緊上帝愛雅各，佢除咗揀佢做佢即係同佢立約之外啦。其實實際上佢都係講緊佢上帝要呢個地方能夠被重建起上嚟。當時嘅讀者去睇嘅時候，佢一定會諗：我哋呢個地方雖然本來係荒涼，重建完之後其實仲存在。上帝容許呢件事情發生，佢俾到幫助以色列人咧重建嗰個聖殿啦、聖城啦。對照以掃嘅後裔，佢哋就雖然想重建，但係上帝又再拆毀。呢一個好實際嘅對比係對比緊上帝點樣愛以色列人，點樣愛雅各。馬拉基書咧，佢最尾呢度即係1章第5節啦。佢最尾係咁講：你們必親眼看見，也必説願耶和華在以色列境界之外被尊為大。原來上帝揀選雅各佢嘅後裔，或者呢度嘅以色列人，佢哋翻嚟之後能夠重建呢個地方，佢為咗咧話俾佢哋聽，耶和華嘅願耶和華喺呢一個地方被尊為大。當佢揀雅各去愛嘅時候，其實佢有個原因㗎。佢嘅原因亦都俾咗個使命出嚟，就係希望佢可以喺呢度被尊為大。我哋知道上帝冇揀到嘅以東人，佢嘅地方被稱為罪惡之境。佢揀咗個以色列人，就能夠讓其他人看見上帝嘅榮耀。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我哋有冇對上帝嘅愛都有同樣嘅質疑啊？可能咧，對於揀選呢個概念嚟講咧，對某啲弟兄姊妹咧係好難理解得清楚㗎。因為你可能會諗：哇，上帝有冇揀啊？佢揀咗邊個啊？又或者咧，我哋有冇被上帝揀？或者你可能會諗：唔信嗰個人係咪上帝就冇揀啊？呢一啲咧都係好深入、好值得去討論嘅。不過但係我哋唔好唔記得，我哋今日咧全部咧都係被上帝所揀選嘅人嚟嘅喎。我哋咧今日能夠坐喺呢個殿裏邊，能夠翻到嚟呢度，上帝就揀咗我哋可以接受佢嘅救恩。我哋明白咧，上帝好愛我哋。因為佢話佢嘅兒子為我哋而死，為我哋咧雖然仲喺罪裏邊做得唔好嘅時候，佢已經為我哋嘅罪而死，讓到咧我哋可以去領受佢嘅救恩。我哋咧經歷咗即係相信咗上帝之後，我相信咧即係我哋嘅人生咧並不是一帆風順嘅，我哋都會做錯咗一啲嘢啦。當我哋想做好嘅時候，又會跌倒啦。當我哋咧即係去順利嘅時候，可能我哋會覺得平淡啦，即係我哋咧會對上帝嘅熱心減退啦。唔順利嘅時候，更加我哋會覺得痛苦啦，覺得咧悲哀啦，以至到我哋可能會諗：上帝你係咪真係愛我哋嘅？希望咧即係呢一段嘅經文，我哋明白到即係以色列人。佢雖然經歷咗呢啲咁樣嘅衰敗拆毀嘅時候，但係上帝仍然接納佢哋，重建佢哋。我哋今日仍然被上帝接納，我哋並沒有被佢嘅愛隔絕。
讓我哋咧可以喺即係盼望住我哋第時去到新天新地嘅時候咧，我哋完全咁樣被復活過來，就成為即係嗰個無瑕無疵嘅嗰個嘅形狀。希望咧上帝為我哋而死呢件事情咧，成為我哋信仰裏邊好重要嘅一個證據。當我哋咧有懷疑上帝愛我哋咩？你喺邊啲事上都愛我啊嘅時候，你不妨諗翻啦。我哋咧上耶穌基督，我哋嘅主為我哋釘喺十字架嗰度咧，就為我哋即係洗淨咗我哋嘅罪，以致到我哋能夠被上帝接納。呢個就係佢最真實嘅愛。我哋每個月咧都會守聖餐嘅，聖餐咧就唔係淨係守下就算嘅，即係咧我哋係用嚟提醒自己啦，最少或者咧去到表現出嚟啦。我哋咧係表達上帝真係為我哋嘅罪而死，佢為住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高，我哋承認上帝愛我哋，或者我哋接受上帝呢份嘅愛，以至到我哋明白佢喺邊件事上高愛我哋咧。我哋喺生活上高咧，我哋可以去經歷到上帝對我哋嘅愛。今日咧，我哋嘅聖餐咧會提前啲，而家咧我哋就會去守㗎喇。請司事咧為我哋預備個聖餐場。